Hello，大家好。喺今個 video 裏邊咧，就我哋係開始着手去裝呢個 server。咁首先咧就睇下呢個 overview。咁喺呢個 C file 嘅一個 minimum requirement 咧，佢建議咧就係用一個 server 咧就係有兩個 core 嘅嚇。咁每一佢行走速度係兩個 G 嘅兩個 GHz。咁 memory 咧有兩個 G。同埋咧個 space 嘅一個 storage space 咧有10個 G，但係咧10個G 其實係好少嘅，咁最好咧有50個G 或者以上。咁呢個係佢嘅 recommendation。咁 in fact 咧，如果你真係想整 for the purpose 係試下啫啊，咁其實咧低過呢個咁嘅標準，其實我試過都得嘅嚇。咁我哋暫且就以佢呢個標準或者呢個咁嘅 requirement，我嚟做先啦。咁首先我哋進入去首先做呢個 server 嘅 installation。咁我哋要做咧就 deploy 一個 Linux 嘅 system 叫做 Ubuntu 22.04。咁而家 Ubuntu 咧22.04咧唔係一個最新嘅版本，但係咧 C file 而家最 stable 嘅一個版本咧係 version 12啊。咁我哋而家要裝嘅呢個叫做咧就係C file 嘅 Community Edition version 12.0。最新嘅應該係13.0，但係咧呢個12.0咧係比較 stable，所以我哋裝呢一個。咁如果要裝呢個 version 嘅話咧，咁而我哋用呢個 Ubuntu 呢一個 Unix 版本咯，咁佢建議咧就係用呢一個22.04。咁後邊你會發覺呢個有寫 LTS 嘅 ，LTS 咧通常咧比較 stable 嘅一個版本嚇。LTS stand for Long Term Support 啊。咁通常咧佢每隔幾年咧先至 update 一次。咁而家咧，我哋就喺而家呢個 installation 嚟講咧，我哋將會係就用一個咁嘅 version 嘅Ubuntu。咁其實咩叫 Ubuntu 咧？係一個名嚟啫，係一個名稱。喺市場上咧，其實咧 Linux 係一個 open source 嘅一個distribution。咁而咧就可以喺 desktop 度 run，亦都可以 server 度 run 嘅。兩個其實咧大同小異，但係其實當然會有啲唔同。咁Ubuntu 咧係一個係比較上係好 popular 嘅一個 Linux 嘅 distribution，咁所以咧我哋係用 Ubuntu。喺將來如果大家有機會玩到其他嘅 server installation 嘅話咧，most likely 呢個 Ubuntu 都係能夠 support 到嘅。咁首先我哋要deploy 一個咁嘅一個 server 啦。我喺邊度 deploy 咧？咁喺市場上好多嘅 service provider，其中一個咧叫做 Vultr VULTR。咁喺呢個裏邊咧就如果 for purpose 呢個 workshop 咧，我係揀咗用呢一個。個原因咧就係咧如果大家係 follow 我呢條 link 撳呢個 button 咧，去入去咧，咁你係將會係即係話呢個 button 其實係我個 referral link 嚟嘅。咁個 referral link 係有咩好處咧？就係可以係我介紹去嘅用嘅人咧，可以有如果冇記錯有$300嘅 credit，可以去玩係免費玩。咁當然咧呢個係有時間限制同埋金額限制。金額限制就$300啦。時間我唔好記得係幾耐啦，我唔知係2個月定3個月咁上下嘅嚇。minimum 應該起碼都1個月，所以 for the purpose of 我哋而家呢個 workshop 咧其實係足夠嘅。咁如果大家係有興趣想玩咧，咁嘅係就係盡量利用呢個免費呢個時間去玩咯。咁有$300咧，其實你可以可以標好多個唔同嘅 system 或者好多唔同嘅呢個instance 都可以嘅。咁我有時咧我哋習慣用 instance 啊，因為喺個 cloud computing 上面咧，其實我去 deploy 咁 server 咧，其實大家嘅印象中 server 其實係一個 hardware 嚟噶嘛。咁但係而家咧喺個 cloud computing 上面咧，佢變成一個 software。咁就係咧我一 deploy 咗佢咧configure 就 deploy 佢咧，咁就好似一個 software 個 operation 咁樣，我就已經能夠成立咗一個喺雲端上面一個 server 咯。咁去到呢度咧，就首先咧我哋就要log in 先啦。咁喺你哋嚟講咧，可能係需要 sign in 嘅，即係申請一個 account 嘅。咁我建議大家係 continue 去 sign in 啦。咁我 assume 大家係其實喺呢個 workshop 入邊係原先係冇一個 account 嘅。但係假如你有個 account 嘅話咧，咁你就需要好似我咁樣 log in，就唔係去 sign in 啦。咁sign in 嘅意思就係開一個新嘅 account。
嚇。咁留意咧就開個新 account 咧，佢可能需要你咧係輸入一個係俾錢嘅方法，咁可能係 credit card 啊或者係 PayPal 啊之類啦。咁係我喺以前我用過啊，我覺得係喺我自己個人嚟講咧，感覺係可靠嘅嚇。咁咧就同埋咧佢係比較上佢唔好複雜啊，咁所以咧就係我揀選用呢個作為 example 俾大家去體驗嘅。咁將來大家係咪繼續用呢個咧？咁好視乎咧，大家係對個 service provider 有幾熟悉啦，佢嘅價錢啦等等各方面啦。咁我喺呢度係話又唔再花時間去詳細講啦。咁如果你係已經有 account，即係話其實你已經熟悉咗呢一個voucher 呢個操作咧，咁其實咧你就可能係再冇呢個300蚊嘅 credit 嘅免費啦。咁你就需要咧就自己付費。咁付費咧其實咧就亦都係好平嘅，我 show 俾大家睇。好啦，咁而家繼續啦，我又喺度 log in 啦，咁我 fill 咗個 password 啦，同埋 username 啦，log in 咗先啦。好啦，咁嚟到呢度咧就係冇 instances 嘅，即係冇任何一個server instance 嘅。咁咧就我首先咧我哋如果你係一個新 account 嘅話咧，你完成咗你個 account 嘅一個 registration 之後咧，你應該都係可以嚟翻呢個 page 嘅。咁呢個 page 咧係我哋左手邊揀 product，咁揀就揀一次 product 啦。咁你就嚟到呢個 page 噶啦。咁呢個 page 咧其實你可以 deploy server， 你可以 deploy 好多其他嘢嘅，但係呢個太複雜啦，咁大家唔需要理。咁我 deploy server 啦，撳呢個 deploy server 呢個 button。咁嚟到呢度咧就你要發覺咧左手邊咧就左上角呢度咧有幾個唔同嘅種類俾你揀嘅。咁你會睇到發覺咧，我當我揀嚟呢個 dedicated 嘅 CPU 咧，咁當然咧，所謂 dedicated CPU 就淨係俾你一個人用嘅一個 CPU 嘅。咁呢個可能會相對就當然穩定啲啦，但係就亦都價錢又貴啲咯。咁喺下邊呢個 page 大家會睇到咧，喺唔同嘅 configuration 有唔同嘅價錢嘅。For example 咧，而家呢個 dedicated CPU 咧，一個 CPU 2G 嘅memory 即係 RAM 啦，同埋咧呢個係 storage 係25個 GB。你當係 hard disk 嘅 size 啦，個 bandwidth 咧即係流量，等於你手機有幾多流量俾你㗎啦。咁總共咧就係28蚊美金一月嘅，其實好平啊嚇。咁就算如果你例如咧，你唔係用一個月，你係用可能係一日，咁一日咧即係一個月嘅1/30啦。咁平均佢下邊滲入數俾你睇啊。咁如果一日咧28蚊個月，一日咧1蚊美金都唔使。咁如果你一日都唔使嘅，例如你可能係做4個鐘頭半日嘅，咁下邊有個具體個價錢係0.038 per hour。咁如果你係4個鐘頭，其實講緊係幾毫子美金嘅啫。咁我哋連呢個都唔需要，我哋係揀選係 share 嘅 CPU， 咁仲加平啊！咁大家甚至有睇到咧，呢個係有個 free 嘅添啊。free 嘅話咧，其實咧就係如果你有啲嘢將來有啲自己想玩嘅嘢咧，就可以試下嘅嚇。就我自己未試過用過 free 嘅嚇。咁就呢個其實 for 你做一啲 testing purpose 嘅啫，冇乜大作用嘅，因為太細啦可能係。咁我哋拉落去啦。咁首先唔好揀呢個住。首先咧，我揀咗個 share CPU。首先我俾大家 show 俾睇，呢個係一個價錢。呢個睇一睇咧，其實咧佢係大概由首先係嗰個係 dedicated CPU 由20幾蚊美金開始啦。呢個其實講緊 in general 係5、6蚊嘅啫。好啦，我哋揀選咧，我哋 server 係擺喺邊度咧？你會睇到咧 voucher 呢一個service provider 咧，其實佢喺全世界唔同地方佢都有 server 嘅。咁呢個我哋叫做 data center。咁我哋咧喺香港嚟講咧，最好係揀選 Asia。越近其實你個performance efficiency 係越好嘅。咁喺 Asia 咧邊度有咧？咁其實咧就香港也有嘅，但係佢呢個 server 冇做香港。In fact 喺過去我經驗嚟講咧，就我都玩過下香港嘅 server， 香港特別貴。咁可能係你喺其他地方嘅 double 嘅價錢。咁所以咧，如果你普通嘅user 咧，其實唔需要揀香港。咁最近嚟講咧，可能係日本同埋新加坡啦。咁喺呢個 case 我揀選新加坡。咁你click 咗 Asia 之後，你揀新加坡啦。咁下邊咧呢個就係咧喺 Asia 新加坡有啲咩嘢嘅 share CPU 嘅 server 俾你去揀咧。咁我哋揀翻佢嘅 spec 咯。咁首先我哋睇個 spec 啦，需要2個CPU 啦，同埋2GB 嘅 RAM。
咁所以咧，其實 from 呢度兩個 CPU 開始咧，就可以開始喺度揀。咁我如果喺呢度所睇咧，就係呢個咧 for example 如果我 recommend 嘅話咧，起碼50G 嘅話咧，呢個就65G 啦嚇。咁所以其實似乎咧呢個都好足夠啦。咁我哋揀選呢個啦嚇。咁揀選呢個之後咧，你就會睇到嗱，你一下仲有其他好多唔同嘅選擇嚇。咁呢個價錢咧就係$15一個月嚇。咁如果斷鐘計咧，其實係2分1啊，即係1毫子美金都唔使1個鐘。咁就算你一日8個鐘用晒佢，咁講緊都係毫6子，即係唔使2毫子美金嚇。咁所以呢個咧就喺個 cloud computing 嚟講咧，其實呢啲咧大家如果唔熟悉又唔知道，但其實就都幾鬼抵用㗎啊！好啦，咁我哋睇翻右手邊呢個 deploy 嘅 summary 啦，即係我哋喺左手邊揀選啲嘢咧，佢右手邊有晒 summary。咁咧就 share CPU 2個 CPU 啦，2個 Gig RAM 啦，65G 嘅 storage 啦嚇。咁呢度咧留意咧有句叫 automatic backup 㗎，咁佢另外收費啊。呢個收錢咧就係收$3一個月啊。咁如果真係 production 你需要用，將來你真係用嘅時候咧，咁呢個我覺得係我 recommend 嘅$3一個月咧，佢自動同你咧將成個嘅 server 做 backup。咁但係 for purpose 我哋而家個 workshop 咧，我哋係唔需要嘥呢咁嘅錢嘅嚇。咁係 in general 咧，我會覺得咧就話咧我以前都係嘅，就當我係做測試嘅時候咧，我係以最 minimum 嘅 cost 嘅。當你玩熟咗，你真正去做嘅時候，我先至真正去將個 production 所用嘅一個 server。咁嗰陣時咧就係先需要用呢個咯。咁所以咧，我而家咧係暫時 disable 咗佢。disable 嘅時候咧，你會睇到佢話佢要問你 yes， 就係我哋明白呢個風險喺邊度，咁啊 disable 咗佢啦嚇。咁你就變咗係$15一個月啦。咁要 enable 嘅話咧，你睇到佢18啦嚇，咁我就 disable 咗啦。好啦，咁configure software 咯，我撳佢入去嚇，咁下一個 page。咁我哋裝咧，咁當我哋去訂一個新嘅 server 嘅時候咧，其實咧佢俾你揀選咧，你係揀選咩嘅一個類似例如你買電腦咁樣，你係咪揀 Windows 咧嚇，定係揀其他嘅 Linux 嘅 operating system 咧？咁呢個類似一樣嘅。咁我哋而家揀選呢個 Ubuntu 啦，Ubuntu 咧你 select version 就 click 落去咧，你發現唔同版本。咁首先提過咧，我哋揀22.04嚇，揀咗呢個之後咧，咁呢個咧就有個 server setting 係關於個 SSH keys 嘅。我哋呢個暫時我哋唔好理佢。咁呢個 server host name 同 enable 咧，我建議大家會打翻落去。咁打落去咧就呢個係咩嚟咧？其實係一個你自己俾個名俾個名佢。呢個咧因為佢個名通常都好難記嘅，一大串數目字。咁為咗方便我哋自己咧，我哋用一個比較上係簡化簡單啲嘅名。呢個淨係你自己先睇到啊，所以其實冇乜所謂嘅嚇。咁我可以到咧呢個叫 Virtual 啦嚇，我話叫做 Virtual 01啦嚇 for example。咁呢個 label 同埋 hostname 其實差唔多，我都係有個一樣嘅啦。好啦，再落去咧，咁佢有啲 feature 俾你揀嘅。咁我哋只需要揀呢個係Public IPv4 version 4。咁呢一個咧就其實咧佢已經自動同你揀埋噶啦，即係佢會自動派一個 IP address 俾你。咁其他咧 for 呢個 purpose 我哋 workshop 咧我哋唔需要你嘅。咁跟住我哋撳 deploy 咁你發覺咧佢會彈出嚟呢個 server creator， 佢彈咗你一個 page 嘅。咁其實咧大概佢需要我估計需要大概1分鐘到啦，佢呢個 deployment 就完成噶啦。咁呢個 deployment 會同你做啲咩咧？佢係同你將你所訂嘅呢個係雲端嘅一個 server 咧係準備好。咁包括係同你裝你剛才所選擇嘅 Ubuntu 22.04嗰個 Linux 嘅 distribution， 同埋有關嘅其他嘅嘢，包括 communication 所有嘢嚇。咁去到一個 status 咧，就係等你可以開始去做裝機啦啊。咁你會發覺咧，咦，原來好快就已經完成咗啦喎。咁咧，你會睇到咧，其實咧佢開始計我錢啦。咁呢個係0.03元美金啦。咁如果我點入去咧，咁咧就其實佢仲做緊啊。佢俾個 message 我話咧 ，your service is currently being installed 嚇。所以其實好多嘢可能未得啊。咁其實應該唔需要好耐，我估計都係1分鐘 maximum 可能係3分鐘搞掂晒。咁咧同大家提一提啊。咁
咁呢度咧就有個俾啲資料俾你。咁好多呢啲資料其實我哋剛才所選擇嘅呢個 server 有幾大 size 等等嚇。其中我想俾大家留意嘅就係咧呢個 IP address，即係話呢個係佢自動 apply 係 assign 俾你 IP address。咁即係話喺呢個你個 server 咧就將會係呢個係用呢個 IP address 啊。換句話講咧，你利用呢個 IP address 咧，你就可以去到你個 server 度。咁另外咧就有個 password 啦，咁咧佢會 assign 一個臨時嘅 password 俾你，咁你撳呢個眼仔咧，佢會 show 俾你睇，咁可以熄翻，跟住撳呢個仔你個 copy，咁呢個咧呢兩個呢 IP address 同埋呢個 password，我哋一陣間我哋需要用到嘅。好啦，咁喺到呢度為止咧，我哋係完成咗，係暫時完成咗呢一個係 server deployment 最初步嗰個步驟啦。